早晨啊，今朝早咧準備打波，準備打好啲波，同埋咧呢排咧領略咗脈輪系統個七輪咧就開通緊，係啦。咁好多人咧都問，哇，究竟咧你做緊嗰啲脈輪啊、圖騰啊係啲乜嘢嚟嘅？咁啊，我都喺度領略緊。咁但係咧，原來開通咗嗰七輪咧，嗰個效果咧係好好嘅。佢唔係啲佛教啊、宗教嘅嘢嚟嘅，佢係本身喺你身體裏面有嘅嘢嚟嘅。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可以開通個脈輪系統。咁喺我哋人體裏面係有嘅，喺我哋心靈裏面係有嘅。只要你打通晒呢七輪咧，你就可以好成功㗎喇。咁我會一路咧拍多啲片咧，話俾大家知究竟脈輪系統係乜，同埋七輪點樣打開嘅。好多人都識嘅，亦都有啲好successful 嘅人咧，佢哋都係用緊咁嘅心態，或者佢哋已經係本身已經有呢個脈輪系統喺個裏面，而佢哋用緊，而佢哋都唔知道。咁點樣打開咧？我會陸續拍片俾大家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係啊，成件事。不過亦都可以好複雜，因為人係複雜噶嘛，係咪？等我日後慢慢話俾大家知，我會一路拍每一段片去講解脈輪係啲乜嘢。OK， 今日第一堂咧就話俾大家知脈輪係啲乜嘢。脈輪咧就係你而家見到呢個男人喺泰國咧，花王嚟噶嘛，咁佢喺度執拾緊，好努力去做嘢，啱唔啱啊？咁喺佢心裏面咧，佢只係想完成呢件事嘅啫，啱唔啱啊？原來脈輪系統咧可以唔使做嘅，你其實工作只係一部分，佢只係喺佢個世界度完成佢個工作啊嘛。而我哋人咧，每個人咧都有諗法同埋想法，想去做啲乜嘢噶嘛。佢今日個 task 咧就係將所有樹葉掃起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心態上邊咧，佢只要一個目標嘅啫，就係將所有樹葉掃走晒。OK， 但係你要諗喎，不斷有好多樹葉跌落嚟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咁點樣完成個工作咧？其實脈輪系統係乜嘢咧？其實你唔好去執着去執每一塊樹葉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樹葉佢永遠都會跌落嚟㗎。佢只係你睇到而家影相啊，佢影相就話佢做完啦，但係其實佢未做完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仲有樹葉跌落嚟啊嘛。咁只要佢執埋呢幾塊咧，然後影呢個位置咧，咁佢就完成工作㗎啦。睇下你自己個心態點樣去控制咯，係咪？沒完沒了㗎，啲樹葉係咁跌㗎。咁如果你領略到，唔好去執着，係咪？一路跌緊啊，見唔見啊？佢都費事執咯。其實脈輪就係咩咧？睇開少少 ，OK。佢本身唔執都得㗎，佢話執咗，啱唔啱啊？只要佢將呢一包咧交俾影咗相，交俾老細咧，老細就唔理佢㗎啦。因為第二日都會再跌樹葉㗎嘛。咁希望第一堂咧，大家明白咯，唔好太執着嚇，睇開少少，咁就 OK 嘅。可能大家都話：喂，究竟你講緊乜嘢啊？係咪？即係佢執樹葉係嘛？我就係想講一樣嘢，就係原來咧，我哋自己嘅想法咧，同埋你要交代俾別人咧，或者你個工作要點樣樣咧，首要你係已經做咗嗰樣嘢啦，做咗嗰件事啦，係咪？樹葉繼續跌落嚟㗎嘛，咁啊第二日嘅工作咯。所以我哋唔好太執着喺今日或者聽日或者後日，只要你喺呢個時候完成晒所有嘢 ，OK， 完成咗你個工作範圍裡面 ，OK， 等同樹葉會繼續掉落，係咪？咁你變相唔好太執着去完成晒所有嘢，因為點解咧？人生或者做嘢都好，沒完沒了嘅。只要你交代咗今日 ，OK，
聽日係另外一種工作。OK，希望大家可以領略到唔好喺執着裡面。如果執着嘅話咧，其實就唔會成功嘅。OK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執着呢兩個字喺我哋裡面嘅，放開執着。OK。